我即係睇緊而家喺寧波出世，而家咧就喺杭州讀緊書。佢話咧要請我同 Jojo 咧去佢最中意嘅餐廳食翻餐勁喎。得唔得啊？佢最中意嘅餐廳咧就係清河坊隔離嘅工人街小食街。點了這麼多的菜啊！这里是我一个很喜欢的龙虾馆，经常会到这边来吃。对了。今天就请你们2位啦。